由於咧我應承咗我妹咧考完試咧就帶佢出嚟 hea 下，咁就喺珠海咧揾咗間酒店，房間可以望到海景，有個無邊際泳池，望住日月貝游水。早餐咧同晚餐咧都係任食嘅，附近就係景山公園，行幾分鐘就有個大型商場。咁今集咧我哋一齊咧去睇下我今次住呢間酒店如何啦。歡迎嚟到星星大團啊！如果你都想知道更多嘅旅遊攻略，記得訂閱呢一個頻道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星星。咁今集咧會同屋企人咧嚟到咧珠海呢邊咧入住一間酒店啊。咁呢間酒店咧，我喺網上見到佢有啲套票咧係包咗早餐啦，同埋晚餐嘅無邊際嘅泳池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過嚟呢度 hea 下啦。喺港珠澳大橋咧坐完金巴出到嚟咧，我哋直接咧就 call 車去到酒店啦。大約車程咧30分鐘左右到達。而家喺下邊 check in 咗之後，而家佢幫我拎啲行李上去。是我們的一個自助早餐，6點半到10點半開放。然後5樓的話，這邊有一個健身中心跟無邊泳池，早上7點到晚上10點鐘。然後20樓是我們的一個酒吧。一入嚟咧會見到個玻璃啦，好開揚嘅，但係呢塊玻璃有啲污糟啊。而呢一邊咧就係沖涼嘅位置啦，會見到有個浴缸喺外邊啦。呢一度咧就係淋浴間，咁佢淋浴間咧都係比較寬敞啲嘅。咁嚟到呢一邊咧就係衣帽間咁樣，會有一張台啦，有塊鏡俾你化妝。而廁所咧就係呢一邊啦。咁佢廁所咧都算寬敞嘅，同樣咧個設計咧都係用咗雲石去配搭，感覺咧都係比較光猛啲嘅。咁之後咧呢間房咧，左邊咧就會有啲坐嘅位置啦、梳化嘅位置啦，而另一邊咧呢一度咧就係一張大床，可以3邊落床嘅，電視機咧喺左邊，直望咧就係望住成個海景啦，咁同埋咧係珠海嗰個沙灘嘅位置啦。咁佢呢度有露台啦，我哋睇下個露台位置先。哇，好開揚！我最中意咧，佢就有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啦，同埋咧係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咁如果原先咧我揀嗰個咧套票咧係唔包海景房嘅，但係我見到佢加8蚊就包嘅，咁橫掂住得呢間酒店，我就所以揀咗啦。今次咧，我入住呢一間嘅珠海酒店咧，叫做望海樓酒店，位於香洲區嘅。咁呢間酒店咧，背向咧呢個景山公園啦，面向咧呢個香爐灣嘅。咁亦都會坐擁到一線嘅海景景色嘅。價錢咧就係1199蚊，咁佢就包咗一個咧景山翠林嘅雙床房。咁嗰個咧係冇海景嘅，好似而家咁咧，我呢個海景房咧我就加咗100蚊嘅。同埋咧呢個套票咧呢個價錢咧就係平日嘅價錢嚟嘅，佢假日咧好似要再多300蚊左右嘅價錢嘅。咁如果有興趣，你就可以喺高德地圖嗰度睇下佢啲套票啦。仲有一個服務咧就係包咗影相嘅，咁佢會有個攝影師同你影相，佢會包咗3張嘅精修相片啦，咁亦都仲有15秒嘅小短片嘅，咁就喺酒店範圍裏邊咧會幫你影嘅。而家嚟到3樓度睇下佢有啲咩設施先。呢邊咧就係兒童玩樂區啦，健身室。佢呢個健身室嘅位置咧就唔算太大，咁但係都有多部嘅跑步機。嚟到呢個無邊際泳池我睇下，咁今日咧有啲晏啊，所以我哋聽日朝頭早起身先落嚟呢度游水。咁我見到咧佢呢個泳池咧係無邊際啦，同埋咧佢可以望到咧珠海一啲咧著名嘅景點嘅，例如日月貝咧佢都可以望到啊。咁啊游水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見到咧好清晰嘅。旁邊嘅位置咧，佢亦都有啲位咧係可以俾你喺度曬下太陽啦，或者坐喺度 hea 下都得嘅。坐嘅位置咧，遠望咧，亦都可以咧望到咧沙灘嘅景色嘅。但係咧，佢呢個泳池咧真係冇得輸啊，好靚喎！因為咧，佢呢度一望出去咧，係好似水平線咁樣望翻個海景啊！嚟到2樓度食嘢先，食晚餐。咁我選擇咗喺酒店裏面食晚餐啦。咁佢個晚餐時間由5點半去到9點鐘嘅。咁由於咧佢平日嘅時間咧係冇自助餐，佢就得星期5、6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係一張餐單裏邊咧就你可以任點任食啦。你見到咧呢一個係佢個餐牌。咁佢話最近咧係做緊呢個肉骨茶，咁亦都會有一啲牛扒啊、
煎三文魚等等。咁小食咧都有成9款，咁仲有啲湯同埋一啲主菜甜品。第一轉我哋嗌咗咁多嘅嘢食，試咗先睇下點樣。呢度咧就係可以拎嘅飲品位置啦。然後呢度有紅茶、綠茶，仲有啲羅漢果、葡萄汁等等。佢呢個香煎鵝肝咧，係佢每個主食咧都會送一份俾你嘅。但我覺得佢個牛扒煎得有啲乾。牛扒咧，我又再試下叫嘅，但係都係好韌。仲嗌咗個 Parma ham 加哈密瓜，但係都係比較淡啲嘅味道。呢個墨西哥芝士夾餅算唔錯，但係佢個底咧煎到有啲燶。我覺得就一般啲咯，佢就係比較多脂肪，但係佢個沙爹醬就幾香。而家係做緊呢個肉骨茶啦，咁所以咧佢每台都會送一鍋俾你噶啦。佢呢個肉骨茶有排骨、豬肚、大腸、粉腸等等。呢佢個湯 OK， 但係如果嘢食嗰啲咧就唔係好入味。第二轉咧就嗌咗個奶油羅氏蝦同埋法式油封鴨腿。而家咧差唔多食完啦，咁我覺得咧呢間自助餐咧啲嘢食大部分咧都係麻麻地嘅。咁如果咧真係咧覺得唔想出去嘅話咧，選擇呢間餐廳都冇問題嘅。如果你話其實我行過隔離個商場咧都可以食到嘢嘅話，就未必一定要揀呢一間嘅餐廳啦。佢嘅自助餐咧我就唔係好清楚佢個菜式係咪都同呢啲差唔多。食完嘢咧，大概可以行10分鐘啦，去到休和匯嘅南區度行下。夜晚着晒燈都幾靚㗎。如果日頭想玩咧，仲有景山公園可以玩滑道。商場咧大概70%應該都係餐廳為主，咁佢仲有東區，行遠少少就可以去埋行下。每次住酒店，大家都好關心有冇 TVB 睇，佢呢間有 TVB 睇，同埋個冷氣都係充足嘅。落去食早餐啊！早餐咧去翻琴日咧，我哋食晚餐嘅地方啦。咁佢由6點半咧係食到10點半嘅，以自助嘅形式啦。嘢食嘅種類咧都比較多嘅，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熟食可以選擇啦，亦都有現做嘅生滾粥啦、皮蛋瘦肉粥、牛肉粥等等。蒸嘅話會有啲包點啊、腸粉等等嘅選擇嘅。仲有咧廚師即時幫你煎嘅唔同類型嘅蛋，你可以自己揀嘅。仲有廚師幫你煮嘅粉麵可以選擇。飲品咧就唔算太多，但係有即時幫你打嘅水果汁同埋蔬菜汁。甜品包點咧款式都好多，賣相都唔錯嘅。而家咧我嚟到大堂咧，咁我哋約咗個攝影師今日10點鐘影相啦，因為佢個期都幾 full 咧，都冇乜時間可以揀。咁而家佢就幫緊我個妹影人啦。咁佢咧都幾好，我見到佢會教佢擺 pose 啦，咁就包咗3張徵收啦、小短片啦。咁其實呢啲都係佢之後影晒啲相之後，都希望你揀多啲嗰一種咯。不過而家好多酒店或者民宿都會做呢一種嘅 package 嘅。啱啱咧同嗰個攝影師咧已經影完相啦，咁佢大概都影咗差唔多45分鐘喎。咁佢喺大堂影完啦，之後咧就會去到3樓嗰個平台有啲草地咁樣，跟住就會上。之後就嚟到5樓嘅泳池呢個位影埋佢嘅地標。之後咧佢就話你就可以喺網上度揀相，佢會約翻網上嘅時間俾你嘅。見佢同我哋影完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個位置咧都影翻幾張相，我諗大致影出嚟都係咁嘅樣貌啦。今次嘅分享就差唔多啦，留意下一集我哋會去到中山度玩下。